歡迎有頻道開始之前一定要按讚啦！今日玩巔峰極速，好，今次一匹配咗呢個係貴州地圖，呢個位嚟嘅直線加速啦。好啦，呢個位再轉，再踩油，呢個位嚟嘅直線加速，再轉，再踩油，呢個彎再轉，呢度再加速。好，我真係喺度，呢度就直線加速，踩到200。直至呢個位都係未有人追到上嚟嘅，咁我哋繼續可以直線加速。呢度漂個大彎，再加速，開到246。好，前面就係終點啦，咁喺度衝埋過去，轉個彎。好，再轉左，好啊！前面係終點 ，OK，好，呢條片就咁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